大家好，又係我 Pro 76嘅小室啦。我係 Pro 76嘅 Hugo。哇，咁啊 Hugo 今次咧又係玩 Two Channel 嘅產品啊！咁我哋面前咧呢一部 Eversolo 嘅 DMP A10啊，喺我哋嘅討論區咧嗰個討論程度都火熱嘅。咁啊，而且咧其實喺坊間咧 Eversolo 嘅產品咧都非常之多人談論，亦都非常之多用家啊！咁啊，今次出呢一部 A10嘅旗艦作啊，焦點上面有啲咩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先？焦點方面啦，特別講緊係即係我哋呢類嘅兩聲道玩家，我會比較睇重咧佢好似用咗雙環牛，咁啊分別去負責呢個數碼啦同埋 analog 嘅模組，咁變咗就我覺得喺供電方面嘅改變嘅話咧，會對個聲效嘅出品會再勁好多嘅。冇錯啦。咁啊，另外 Eversolo 個 OS 咧，亦都可以咧直接玩到呢個 Apple Music 同埋呢個 KKBox 啊，都係令到好多用家咧就入手嘅原因之一。咁究竟呢一部 A10嘅效果係點咧？即刻同大家實試一下。咁入正題前咧，提下大家嘅 comment、like and share 我哋段片啦。咁睇翻呢部咧 Eversolo DMP A10啦，咁係佢牌子嘅第一部旗艦作啦。咁敲一敲啦，其實個外殼有翻咁上下猛料，咁轉頭咯開埋個內籠，再睇下佢裏邊嗰啲佈局啊，同埋有啲咩嘅犀利之處先。咁啊，而家一齊睇睇個外觀啦。咁喺操作面板嗰度咧，見到 Eversolo 嘅牌子啦 ，Power On Off 嘅開關掣啦，下邊就係佢個型號啦 ，DMP A10啦，佢有一個6.5寸嘅觸碰屏幕啦。咁再隔離咧就係一個音量嘅旋鈕啦，咁佢上邊嘅 display 咧就可以 show 封面啦，或者係 show 翻而家當下嘅音量嘅。咁啊，而家一齊嚟睇下呢部 DMP A10嘅機背有啲咩插頭先啦。咁呢度係佢個開關掣咧，咁下邊咧就係個 IEC 嘅接駁位啦。咁上面有兩個出價接駁孔啦，咁下邊係個關嘅接處嚟嘅。再隔離咧就係佢個數碼輸出部分啦，分別有呢個 USB Audio 啦、光纖啦同埋同軸嘅。咁再落咧就有佢 SFP 嘅光纖網絡接駁模組孔啦、LAN 線嗰個接駁孔。咁去到隔離啦就係兩個嘅 USB 嘅接駁端字啦，數碼輸入嘅部分咧，咁佢有呢個 HDMI ARC 啦，支援埋呢個 DARC 嘅模式啦。咁另外咧仲有兩個嘅 coaxial 啦，咁去到下邊咧就係呢個 USB 嘅 DAC 啦，跟住仲有兩個光纖嘅輸入添。咁去到呢個模擬輸入嘅部分咧，佢有兩組嘅 RCA 同埋一組嘅 XLR 嘅平衡輸入啦。咁去到呢個模擬輸出嘅部分咧，佢有一對嘅 subwoofer out 啦，跟住仲有咧一對非平衡啦同埋平衡嘅輸出嘅。咁個機背部分大致上咁上下，咁跟住落嚟咧，不如我哋睇一睇個機身嘅內籠有啲咩佈局先。開咗外蓋咧，你見到其實個內籠咧可以分咗3個模組板啦，咁啊包括供電啦。跟住就係電容嘅模組板啦，跟住最尾咧就係 analog 同埋數碼處理嘅模組板嘅。咁啊睇翻其實供電嗰部分先咧，咁佢分別咧用咗兩個獨立嘅環牛咧去負責呢個數碼同埋呢個 analog 嘅模組嘅，咁都係 A10啊呢個旗艦機其中一個 key feature 啦。咁另外見到佢其實嗰個屏蔽佢都好着重啦，見到由供電位開始咧，嗰啲關鍵嗰啲模組咧佢都做咗一個 shielding 嘅，咁變咗就話嗰啲電磁波咧就唔會影響到其他嘅信號模組啦。咁另外佢都間開咗一個獨立嘅模組板咧係專貨電容嘅啦。咁你見到除咗一啲細支嘅電容之外，佢另外咧仲有6支嗰啲大水塘咧幫呢部機去加持，咁變咗就話應該嗰個信號啦，嗰個動態方面係勁好多啦。咁最尾咧就係佢個 analog 啦，佢個 DAC 嗰個部分啦。咁見到呢個模組板可能最搶眼嘅會係兩個用咗金色嘅外殼個 shielding 嘅一個 clock 啦。咁另外仲有佢個 ESS 嘅 chipset 同埋 AKM 嗰個 chipset 咧，其實都係擺咗喺個模組板嗰度嘅。咁呢個模組板咧其實控制晒所有嘅 analog 嘅輸出輸入啦，兼且就係平衡同非平衡咧都係呢個部分負責㗎啦。咁另外佢頂蓋啦，同埋個機箱其實都用咗呢個 CNC 嘅金屬物料製造，咁個厚度咧有成接近呢個4mm 咁厚添。咁理論上咧喺個屏蔽方面咧都有加持嘅。咁啊一陣間轉頭再聽下表現係如何啦。咁咧而家我砌翻部機先，咁而家不如一齊同大家睇下重點規格先啦。咁呢部 Eversolo DMP A10咧係一部最新推出嘅旗艦串流音樂播放機咧，咁用上咗呢個自家開發嘅 EOS 聲學引擎啊，同埋呢個 OCXO 嘅數碼恆溫晶陣啦，咁內置咗一個 ES9039嘅 Pro DAC 嘅解碼同埋呢個 AK7739嘅 DSP 嘅聲音處理器啊，配搭埋呢個 OPA 嘅1612 Op-Amp 啦，咁仲要搭載咗呢個第3代 Xbox 316聲音處理器同埋一對嘅降噪環形供電添。咁另外佢仲有兩個嘅 SSD 插槽，咁最高可以支援到2條嘅4TB 嘅 M.2 SSD 嘅安裝嘅。咁其次呢部 DMP A10咧就獲呢個 Hi-Res Audio 認證咧，咁最高支援呢個 DSD512 Native 啦、PCM768 kHz 32bit 啦、DOP 64啦、
PCM19 2K Hz 24B 嘅播放格式嘅喎。至於串流服務方面佢支援呢個 Tidal 啦、Tidal Connect 啦、Apple Music 啊、KKBox 啊，以及咧獲呢個 Room Ready 嘅認證嘅喎。咁呢部 Eversolo DMP-A10 嘅旗艦串流音樂播放機嘅官方定價就係29,200蚊啦。咁喺接駁方面，我哋將呢部 Eversolo 嘅 DMP-A10 咧就用呢個同軸啊，就駁咗落去呢個 HNQ 啦 Cambridge Audio 嘅前級解碼度啦。咁下邊咧後級部分咧，我用咗呢個 Cambridge Audio 嘅 HW。咁至於喇叭方面咧，我就用咗咧一對嘅一個 CAF 嘅 R7 Meta， 咁睇一睇佢嘅表現係如何嘅。咁啊，而家嚟就聽下啦。原諒我太懦弱，不配相信地老天荒的美好。我着起斯質，慾望極像真，我到底沾濕，絕望極露骨。聽説過神愛很多人，很可能數我亦有份。輪迴塵間的人，揮之不能。徘徊內心的往事，風沙變得荒涼。Fever in the morning, fever all through the night. No moon at all, what a night. Even lightning bugs have dimmed their lights. Is it right on time?Could it be right on? 之前咧，我試好多唔同嘅串流播放器咧，其實都唔可以直接喺App 入邊咧就用 KKBox 嚟聽歌。咁所以咧，今次可以咧直接喺部一個串流播放器入邊用呢個 KKBox 嘅 App 直接去聽歌咧，我係覺得係非常之唔錯啊一個體驗。咁尤其是咧呢一部 A10咧，我覺得佢出嚟嗰個聲音咧，其實係有少少 Hi-Fi 味嘅，但係咧，佢係會比較 highlight 咗喺中頻嘅位置嘅，咁尤其是我頭先聽嗰啲歌都有啲流行曲啦，咁而粵語流行曲入邊咧，其實除咗舊歌之外咧，新嗰啲歌咧基本上錄音都冇話特別點樣樣去靚聲，咁但係咧喺呢一部 A10出嚟嗰個效果，我覺得咧佢人聲嘅處理非常之討好啊，佢喺個中頻上邊咧出嚟個人聲嘅厚度咧係啱啱好，尤其是係男聲啊，咁佢聽男聲咧，你會覺得咧個人咧好埋咪啦，同埋好豐厚啦，同埋好潤澤嘅。咁咧之前咧可能都會有朋友會覺得咧，即係用呢個 Android OS 咧嚟去做呢一個嘅一個操作系統咧，其實喺嗰個低音上邊咧可能會相對比較上弱少少啊。咁但係呢部 A10咧就未係一個好 punch 嘅低音位。喺我哋試呢個 Hot Summer 同埋超級武器嚟講咧，我會聽到佢係一個比較收斂嘅低音嚟嘅。咁但係咧都係嗰句啦，喺嗰個中頻嘅人聲上面咧係非常非常之討好。咁所以咧佢用咗一個自家嘅 EOS system 去做翻呢一個嘅繞過 SRC 嘅動作呢一下，再加埋佢入邊一啲用料啦，令到佢聲音比較上溫暖。咁所以咧出嚟嘅聲咧，就算係聽一啲粵語嘅流行曲咧，我覺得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啊，頭先我用咗呢部 Eversolo DMP-A10啦，咁啊駁咗落去呢個Cambridge Audio 呢套西裝咧 H 嘅 NQ 同埋 HW 咯，咁啊試一試睇下佢出到嚟嘅聲音效果係如何啦。咁我發現其實佢個表現會係嗰個中頻會相當之突出嚟，變咗人聲啦。嗰種嘅溫軟啦，嗰種嘅圓潤感其實都幾強烈。咁其次會係嗰個空間感個表現啦，因為頭先咧我突然揾咗幾首歌都係算係幾 demo 級啊，咁樣包括咗 Diana Core 嘅 No Moon at All 啦，跟住仲有 Fever， 跟住仲有就係 Birds 啦。咁其實幾首歌其實除咗係 show 得到嗰個人聲嗰種嘅結像感之外咧，配我哋今日呢一對咧 CAF 嘅 R7 Meta 出到嚟嗰種嘅 surround 感其實都幾強烈。特別我記得有個 effect 都幾強烈，特別係聽緊 Fever 嗰首歌咯，連嗰個耳邊咧一個耳側嗰個位置咧出到嚟嗰種嘅定位啊，或者嗰個空間感嗰種嘅沉浸感咯，我覺得都幾強烈。咁呢部分都係我覺得係我對呢部機嘅一啲聽感咯，同DMP-A8比較嚟講，覺得佢最出色嘅地方就係因為佢喺數碼啦，同埋呢個Analog 兩個模組方面，佢都用咗一對環牛，咁變咗就話呢份嚟講緊，我而家淨係用緊佢串流嗰個部分去聽都好啦。咁你聽得到其實佢輸出嚟嗰個信號個穩定性啊，或者係嗰個控制嗰個動態咧，嗰種嘅表現嚟講，其實都係相當之鬆容。咁其次我再揾埋 Drum Solo 咁樣試一試，其實當下一個組合咧出到嚟嗰種嘅動態嘅表現係如何？咁我發現咧，其實嗰個 punch 位其實足夠，咁但係佢喺 default 嘅底下咧，我發現佢嗰個下潛力可能會比較收斂少少。咁呢部分嚟講，其實佢都可以透過呢個 EQ 啦，或者係啲叫 preset 去解決嘅。咁其次咧就係呢部機啦，我覺得發現係即係除咗佢嘅 app 啦，係沿用翻佢之前 Eversolo 嘅一個傳統之外，即係嗰個界面之 user friendly 之外咧，其實佢個
panel 啦，講緊佢用緊一個6.5寸嘅一個touch screen 啦，咁變咗就其實喺直接咧 through 佢嗰個 panel 去撳嗰啲 info 啊，或者係操作一啲設定嚟講都相當之簡易嘅。咁你見到咧，呢個係佢個主界面啦，咁上面其實有幾個key item 啦，咁包括音樂庫啦，咁佢會幫你做一個分類同配對啦。咁跟住咧就有呢個音樂服務啦，咁呢個基本上咧就係總括晒所有呢部機可以支援嘅 app 啦。咁你見到上邊啲咧已經係 download 咗個 app 咧，佢就會喺度 list 晒出嚟。咁下邊咧就係有啲未裝好 app 嘅，譬如話講緊係 Apple Music 啊，或者係 Amazon Music 嘅話，咁如果你要使用嗰啲服務咁，可以喺度篤翻落去裝翻啦。咁基本上都好容易嘅。咁隔離咧就係呢個文件管理啦，譬如話你篤一隻手指落去，咁你想指定某首歌想播嘅話咧，咁可以喺呢個嘅操作嗰度做翻啦。咁跟住呢個就係輸入輸出嘅選項啦，篤翻落去咧，你就可以 control 晒呢部機咧，其實邊個 input 做咩 signal，咁可以度做選擇翻啦。咁最尾咧仲有呢個 setting 啦，咁因為佢啲細節嗰啲選項都算多，咁轉頭咧我會用 app 個版本同大家 go through 下嘅。咁去到最底咧，佢其實有啲功能嘅 shortcut 啦，咁大家仲可以自定添。咁喺聽歌嗰度咧，佢呢度咧其實可以 show 翻當下歌曲資料，咁大家其實可以因應咧自己喜好啦，揀翻唔同嘅一個 pattern 嘅一啲 info 嘅界面去做翻一個 display 啦。咁另外其實呢個 display 一個特色功能就係呢個 VU 嘅界面啦。咁基本上咧佢會跟住咧聽歌嗰陣時佢會發下啦。咁我覺得如果你話體驗咗嗰個 info 個界面啊，咁想揾啲比較特色啲嘅 pattern 嚟講，咁呢個界面都可以試下玩下嘅。咁另外可能有個 setting 上嘅嘢咧，可能會幫到大家手嘅，就係咧你揾翻咧呢個播歌界面上面一個閃電嗰個位置咧，咁你會揾到一個選項叫做 Priority Stream Quality 嘅。如果你第一次開機嗰陣時用嘅話咧，你最好就係揾翻咧 High Res 啊，即係 Max 嗰個位置咧，咁啊篤翻落去咧，咁呢個部分咧正常嚟講就會出到最好嘅效果噶啦。咁喺 control 方面，其實大家咧就可以用翻佢嘅 Eversolo 嗰個 control app 啦，咁基本上可以做翻呢個全局控制咧。咁你而家篤翻部機出嚟啦，咁你見到其實佢除咗軟件咧，譬如話講緊係音樂庫啊，或者係啲串流服務嗰啲 setting 咧，你可以喺度一攬晒之外咧，咁其實咧去到碌到落最底咧，你會見到有個叫做系統設置嘅，咁呢個部分咧，你會可以做翻一個全局嘅控制啦。咁基本上佢啲細項其實都分得幾仔細，咁但係有幾個部分我覺得可能大家咧要係留意翻啦。咁譬如話其實呢部機咧，其中一個重點功能就話咧，佢有兩個嘅一個 subwoofer 嘅 preamp 啦，咁可以幫你聽歌嗰陣時候接駁翻呢個超低音喇叭去做一個輔助啦。咁佢咧其實都有一個獨立嘅叫低音口啦，基本上就係一個 subwoofer 嘅 setting 咧。咁入到去咧，你可以喺度揀翻開關啦，係咪用呢個 subwoofer 啦？咁其次就話係咪兩個 subwoofer share 翻同一個信號，咁你可以喺度揀翻啦。咁其次就係分頻點啦，你見到佢呢度係最高啦，你可以 set 到去成500個 Hz 添。咁最低咧，你可以 set 去40個 Hz， 咁佢都可以支援到 setting 嘅。咁其次就係呢個 HDMI ARC 嘅模式啦。咁如果大家咧希望可以係用呢個電視做一個 source 啦，咁回傳落呢部機度做一個 processing 嘅話咧，咁其實呢部機咧，佢個HDMI ARC 嘅模式咧，佢都 support 埋呢個 EARC 嘅模式嘅。咁我建議咧開翻呢個 EARC，咁變咗個頻寬咧就會大啲，咁出到嚟嗰種嘅聲音嘅音質都會再好少少嘅。咁其次咧，建議大家開翻 EOS 引擎呢個功能 bypass 咗呢個 Android SRC 嗰個限制，咁變咗就係喺聲音方面更加好啦。呢個音量嘅旋鈕上面個 display 大家都可以做翻 setting，咁大家揾翻呢個叫做旋鈕設置咧，你見到嗰個主題模式啊，咁你呢度咧可以揀翻，譬如話係正常嘅音量嗰個 display 咧，又或者好似頭先我哋聽歌嗰陣時咧用專輯封面嘅話，咁都可以喺度做翻選擇嘅。咁你篤翻自己啱用嗰個 pattern 去做 display 就 OK 㗎啦。咁另外佢仲有啲 filter 嘅設定咧，佢擺咗喺呢個 XR RCA 嘅輸出嘅部分，咁大家可以因應自己喜好做翻設定，咁就 OK 㗎啦。咁跟住落嚟咧，我想試下呢部Eversolo DMP A10咧，咁喺接駁一個主動式喇叭，咁兼且係加埋一個 subwoofer 出嚟，嗰個表現係如何嘅？ I just can't figure out, is it too late or too early? I just can't figure out, is it too late or too early? Fever in the morning, fever all through the night. Fever in the morning, fever all through the night. No moon at all, what a night. Even lightning bugs have dimmed their lights. No moon at all, what a night. Even lightning bugs have dimmed their lights.
咁啊，頭先咧終於用咗一個 Everest Solo 嘅 DMP A10咧，咁啊經嘅平衡線接駁咗一個 Dyna Audio 嗰個 BM6A 啊呢對嘅書架喇叭度聽一聽出嚟嘅效果啦。咁我發現咧，其實整體嚟講嗰個音質嘅表現咧，我覺得會係今日實試之中最驚喜嘅部分。我覺得佢係真係追貼翻嗰啲可能係中小型嘅坐地喇叭嗰種感覺。你咪發現嗰個人聲嘅完整度啊，嗰種嘅結像啊，或者甚至個圓潤度嚟講咧，覺得個音樂感啊出到嚟嗰種表現都算幾唔錯。特別係講緊我頭先都試翻嗰幾首歌，包括係 Fever 啦、No Moon at All 啦，跟住仲有 Birds 啊。咁我發現嗰個空間嗰種嘅浸淫式啊、沉浸式嘅嗰種嘅演繹咧，都幾強烈。咁當然咧，講真，可能譬如話 Fever 嗰 part 啦，可能你始終都唔會可能做到好似坐地喇叭嗰種咁 surround sound 嘅嗰種嘅感覺。咁但係你見得到嗰個音場嗰個表達啊，或者係可能嗰個前邊呢個 area 啦，嗰種嘅完整度都幾高。同埋其次都想講下個聲底，因為我初初都預可能會唔會即係夾啊 Dyna Audio 啦，即係呢類型可能係比較 reference 級啦、studio 級嘅喇叭啦，個聲音會唔會稍為可能係會比較硬橋硬馬咧？個音樂感可能有時需要即係可能要 EQ 少少去揸執佢，咁可能會令到啲嘢會 soft 啲，會係 analog 少少。咁但係頭先出到嚟啦，即係駁呢個 DMP A10啦，嗰就喺一個唔使點樣去設定嘅底下咧，出到嚟嘅嗰種嘅聲音啦，覺得嗰個音樂感幾強之餘咧，嗰個音場啊，同埋嗰個3D 嗰個空間感咧，都可以展現到。咁呢部分嚟講都幾 surprise 嘅。咁啊，其次咧，我想試埋 Everest Solo 啦，佢一個subwoofer out 嗰個出到嚟嘅嗰種表現啦。咁我發現嗰個聲音啊，嗰個連貫性啦，或者個一體性其實都算係幾好。咁啊喺分頻點方面咧，其實我就 set 咗做102Hz，加裝 subwoofer 中低音嗰一陣咧，你會多一種亮感或者有壓迫感，成個空間沉浸感啊，會係相對嚟講會強烈啲嘅。今日喇叭係離場擺放啦，咁我覺得加翻隻subwoofer 咧，感覺上嗰個穩定度啊，或者嗰個平衡度相對嚟講會係高啲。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我喺房仔聽一對嘅主動式嘅書架喇叭，我覺得已經係足夠有使有餘㗎啦。我見到佢咁多代機啦，即係呢個 brand 咧，由以前係由Under Sea-Doo 再開出一個叫 Everest Solo 嘅 two channel brand 啦，去到即係今時今日嘅即係無論講緊就係 A10都好啦，或者 A8啦，佢特登去開發一個叫做 EOS 啦 ，bypass 咗啦 Android System SRC 聲音嗰個封印之外咧，喺軟件方面啦，我見到佢又可以裝 KKBox 啊。可以裝到Apple Music 啊，對應翻一個原生，即係佢最高規格嗰個音質咁樣輸出。喺嗰個音質方面咧，咁喺嗰個操作方面咧更加完善嘅。有個功能咧，算係呢部機嘅一個小亮點啦。講緊就係佢有呢個 Auto Care 功能。咁大家可以利用呢個手機應用程式啦，跟住再經呢個手機咧做一個 Auto Care 之後咧，咁佢另外都 support 埋一啲專業嘅 USB 嘅收音咪去做一個 calibration。雖然咧佢冇跟機附送嘅收音咪，咁但係你都可以接駁一個第三方嘅USB 收音咪咧，喺嗰個操作啊，或者喺嗰個專業性方面咧，呢部機嚟講都算係一個大提升嘅。咁整體嚟講咧，呢部 Everest Solo DMP A10咧喺個聲音嘅通透度啊，喺聲音嗰個乾淨程度方面，我覺得都幾高。咁特別係講緊可能要人聲啊，或者係個空間感嗰 part 咧，其實佢以呢個身價啦，亞灣係2萬尾啦，差唔多3萬嘅價錢嚟講咧，我覺得係交足貨有餘嘅。咁變咗就係其實你聽，譬如話可能流行曲啊，或者可能一啲比較係要走空間路線啊、分析路線嚟講咧，我覺得呢部機可以俾到你嘅咧，基本上都係一個叫 default 啦，你 plug and play 已經可以俾到一個幾唔錯嘅 reference 音色嚟咯。咁至於如果你話想係要應付一啲可能大動態啊，或者係要乒乒乓乓一啲可能係大棒嘢嘅話，咁覺得呢部機咧，如果你夾落去一啲可能係個聲帶比較厚啦，個亮感會比較強啲嘅後級啊，或者係坐地喇叭嘅話，咁出到嚟嗰種嘅3頻平衡度咯，我諗嗰個驚喜感會更加大咯。咁其次咧，我想講下佢個身價定位，因為我發現其實而家 Everest Solo 喺嗰個產品線啊，即係其實唔同 cat 嘅一個界別方面，其實個分水嶺都分得幾清晰啊。咁啊，如果你話係發燒向啦，咁可以玩部 A10啦。咁至於可能一啲叫做進階向嘅，可以考慮 A8啦。咁入門向當然你可以考慮 A6 或者 A6 嘅 Master 啦。咁我覺得呢部 A10啦，嗰個身價定位可能打算玩個坐地喇叭，咁兼且可能前後級咧一套西裝係分家嘅一啲玩法，一啲比較可能係進階啦，
接近係發燒嗰啲玩家會較為適合咯，因為我覺得佢喺嗰個無論操作界面啊，或者係成個系統嗰個生態方面，其實去到而家 A10呢代嘅旗艦系列基本上都幾完善啦。佢兩個細路啦，咁包括可能 A8啦，我會覺得咧可能係適合一啲可能玩啲比較簡潔少少嘅，可能話譬如話接駁呢個主動式喇叭，跟住直接可能喺個 stream 啊，即係 A8咁將個色落去駁落去對喇叭就已經出到聲啊。咁嗰個組合嚟講都相當之簡潔嘅。咁今日嘅評測大致上嚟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中意條片咧，記俾 like 啦，記得 subscribe channel 同埋最尾撳埋鐘，就 update 第一時間揾你。咁下一段評測見啦，拜拜。